呢個牙膏咧，佢係99蚊5支嘅，佢剩翻15份嘅啫。咁佢個牙膏咧，佢係好好用嘅。嗱，我擠啲牙膏俾你睇睇啦，因為咧佢係牛黃牙膏嚟嘅啊，牛黃牙膏嚟嘅。你講下先啦，梁仔。嗱，我俾你睇睇。呢個牛黃牙膏咧，你平時佢擠出嚟嘅話咧，就好似啫喱狀嘅，跟住然後咧，你係直接乾擦都得噶啦，你乾擦都得噶。如果直播間人有牙頭瘡嘅，好辛苦嘅，你睇下我哋，你哋平時買嘅牛黃牙膏咧，佢係好渾濁嘅，但係咧我哋嘅牛黃牙膏咧可以做成啫喱狀嘅，而且佢唔含氟啊。仲有咧佢牛黃嗰隻佢採用嘅工藝咧，佢可以點樣咧？如果你有男朋友嘅。要咁樣嘅，啲口氣差，香啊，哼蹦蹦啊，謙謙啊嗱，好似阿梁仔咁樣臭卜卜嘅，你就要搽下啦，有蛀牙嘅呢啲朋友仔吓，你試過啊？我冇錫過你，但係你喺我隔離講夠嘢噶嘛，大佬。你陣陣都賴我噶啦。嗱，佢個噓啲口氣出嚟咧，好哼嘅，咁樣咧呢啲朋友仔咧，你就可以試下啦，真係嘅，特別有爛牙窿嘅，有爛牙石嘅呢啲朋友仔吓，剩翻15份嘅啫。真係剩翻15份嘅啫，呢種牙膏好好用係咪？你平時好少刷牙嘅，咁你就要多啲刷牙啦，唔好好似我咁爛牙嗱，睇唔睇得到啊？爛牙有牙窿啊！我咁佢喺我隔離嘅，我肯定聞得到佢啲口氣嘅啦，大佬。華哥肯定要用先啦，華哥啊臭口獨利啦，佢唔單止口氣臭啊，華哥臭口獨利啊！嗱，所以牙黃牙黑嘅，跟住牙齦經常有種種痛唔舒服嘅，跟住同埋剩翻12份咋，我同你講啊，我拉你哋講啊，剩翻12份咋。食嘢容易敏感嘅，即係你食嘢啊，食嗰啲凍啊酸嘅嘢容易敏感。嗱，你睇清楚啊，口氣哼蹦蹦嘅係咪先？口氣酸縮縮嘅，仲有咧我啲牙窿啊，好多啲刷下，好多都紅色嘅咋淋啦，剩翻11份咋，我唔係你㗎吓。沖完涼咧就咋淋啦，我都想食嚿牙膏俾你，但係黐咗落去我又唔好意思。5份牙膏先。好，咁呢個牙膏嘅話咧，如果你哋30日內啊，我哋唔係7日內，呢個牙膏佢係好威嘅一個牙膏，佢可以保證到你係30日內。俾你哋用1個月，你哋覺得唔好用嘅，剩翻嗰4支嘅，同我退鳩柒咗佢。人哋可以俾你用1個月，你話呢個牙膏嘅質量好唔撚柒好？好嘅打個1，用過嘅打個2。咁你哋用呢個牙膏用過嘅打個1，我相信你哋會捨得花幾多錢啊？花99蚊9買5支嘅牙膏嚟刷嘅，因為你哋平時如果你買3、4蚊一支、5、6蚊一支嘅牙膏，你有冇咁樣嘅質量？你買支牙膏刷冇用嘅，就好似我哋用香水，我哋用沐浴露，用乜嘢咁樣？係咪我哋要牌子啊？係咪我哋要質量啊？我哋唔要數量，我哋要質量。我哋除咗底之外，佢仲要好用先得㗎。我刷咗我係為咗我哋啲牙齒嚟負責任㗎。我唔係為咗刷而刷㗎，係為咗刷乾淨我哋棚牙而刷㗎，閪仔。5支啊，俾1支你用啊！